Hello，大家好，我係義遊廣播站 EO Media House 嘅阿俊，我係阿 Yan 啊，係又嚟到新嘅一期 EO Media House 啦。呢一期玩啲咩新嘢啊？有咩新花樣咁樣搞下？呢一期咧，係咪呢一期咧，感覺好似有啲我想你唔係幾對路嘅感覺？冇，我唔係同你講咗咩？你要準備好你嘅勇氣同埋你個胃噶嘛。胃呢啲嘢唔可以亂搞嘅，係嘛？嗰句話叫咩啊？禍從口出，病從口入，咁真係唔可以亂食嘅嘢。你哋有冇見到呢前面準備咗啲咩嘢？功夫茶啦，咪咯，係邊個？功夫茶我中意飲啊。咁你點解要準備一壺咁嘅嘢喺度啊？飲一啖先。嚇！正洗胃啊！呢一期咧，我就準備咗一啲網紅嘅小食啦、零食仔啦，諗住請俊哥有翻啲口福咯。哦，即係咪一啲好搞 get 嘅一啲零食啊？就係你見到你會意想不到嘅即係唔係正常嘅零食咯，我覺得。 OK，冇問題。係啊，我自己都好好奇啊，因為我好想去鍾意試下啲新嘢。係咪先？冇錯，因為係咯，平時食嘅零食太普通啦，即係已經滿足唔到我哋人類嘅胃，我滿足唔到我哋廣東人嘅胃啊！廣東人咩都食噶嘛，好啦 OK， 好啦，咁就我哋試開始啦下試下第一個啦，好冇？我哋先試。第一個係對你，我覺得係對你嘅味蕾有挑戰嘅咯。可以啊，冇問題啊。即係你見到嗰樣嘢咧，你唔會諗到佢食得。即係好似曱甴啊咩？哦，原來咩嗰啲咁嘅嘢原來你嘅闊度可以咁闊㗎。咁我下次真係，我覺得我好似今期嘅有啲弱雞咗啲。可以啊，試下冇問嗱，題。等下先啊。睇見呢個青 BB 嘅包裝未？喂，等我睇下先。風油精風味嘅爆漿軟糖，大家睇下，呢隻色你覺得睇見食唔食得啊？成支風油咁啊！呢個有冇好有嗰種懷念嘅感覺啊？即係國民品牌嘅嗰種咧，即係自細聞到大嘅。風油精就肯定經常用啦。但係冇諗到佢可以食嘅，係咪？係啊，係啊我睇下先，入邊嘅配料表。誒，咁快睇呢啲做咩啫？睇睇呢 OK，OK 啲影響你食㗎。你睇呢個龍虎品牌始於1911年啊，比我都老啊。100幾年咯喎，係啊，犀利犀利，好啊！咁我哋拆出嚟直接試下試啦，好唔好啦，啊？好唔好啊？係啦，大家聽下，聽下，聽下。應該係一包包單獨包裝嘅，係。跟住佢仲係拉鎖形式嘅呢種，都包裝都 OK 㗎。我好好奇佢陣味啊！其實咧，我一直都有個好好奇嘅問題嘅，就係倒幾粒出嚟啦。即係咪自細咧唔舒服咧？擺喺度佢俾大家哋啲睇下。佢哋話風油精係食得嘅，係咪真嘅啫？嗬？咁我諗諗先，即係因為驅風油我經常都會用，咁有時可能你話嘴旁邊啊，或者你即係嘴唇或者有時拗痕有啲紅腫啊，咁你會搽嘅時候可能會整到落個嘴都冇事啊，都你唔好話飲就得啦，係咪先？咁呢個係咪真係風油精？係咪真係驅風油做嘅咧？聞起嚟，試下先。聞起嚟都係陣同我哋聞嘅嗰隻，唔係同我哋嗰隻綠色嗰隻瓶裝嘅係咪唔係好似？即係佢唔係虎標驅風油嗰隻，佢係和興白花油，係咪啊？係咯，我睇下先，要唔要試下？直接試啦。咩感覺啊？哇，好酸啊！酸噶，佢我點講咧？驅風油味又唔係話好強烈，但係好酸，但係唔難食喎，好似。咦，你好變態啊！就係因為我中意驅風油呢個味咧，驅風油、驅風老餅，點講咧？可以食多粒喎。咦，你好變態啊！真係哇，你真係超乎咗我想象，俊哥。我覺得佢第一啖入去咧，有種好似梅糖啊，
我覺得佢係係酸酸㗎，第一肯定係。跟住咧，佢入邊其實係爆漿㗎。醒神嘅，即係可能你瞓唔着，即係你當然佢唔係一個好好食嘅嘢啦。第一，但係佢唔至於話真係同有啲辣辣驅風地，油入嚟，薄荷味咯，薄荷味啊！薄荷味應該係。佢冇咁重，即係嗰陣味其實風油味，即係我而家醒神嘅，我覺得還好啦。食到而家即係第一粒到而家嗰種風油味，慢慢就冇咗啦，剩翻少少辣辣地嘅感覺個咯。鼻好似都通啲喎，喂，啊！有冇呢種感覺啊？喉嚨好似係你真係好啱呢涼涼地咯啲有歷史感嘅嘢啊！個喉嚨稍為有少少涼涼地嘅感覺，係咪啊？係啊，都幾神奇呢樣嘢。就係唔得，我再試多粒先。即係唔會話接受唔到嘅，我覺得我接受能力都 OK 啊。即係你含住嘅時候咧，冇乜風油味，佢應該係入邊嗰個漿，嗰個爆漿。嗱，而家咬落去啊，唔係喎，個喉嚨依然係有辣辣地嘅感覺，仲係即係都過咗10幾20秒啦。有少少奇怪咯。我覺得有少少奇怪。當然係奇怪噶啦，佢唔即係你正常人嚟講，你點會買呢啲咁嘅嘢嚟食咧？係嘛？但係佢同譬如好似你啱先講嘅叫咩陳皮糖嗰啲咁，有少少相似嘅，但係佢就真係有呢個驅風油嘅味道喺入邊咯。第一下咬落去嘅時候，係會有少少驅風油嘅味。你會唔會當佢零食咁食㗎？唔會啩？但係如果你話冇嘥喎，我買咗成包嘅喎。係啊，嚇幾錢？呢包嘢啊？唔算貴，7蚊雞度啊。哦，咁 OK 喎。你因為係咯，你唔可以因為佢平嘅咁嘅話，都有幾廿粒喺入邊嘅應該。你咩成分嘅佢？係咪真係有風油喺入邊啊？葡萄糖漿、白砂糖啊呢啲咁嘅嘢，但係好神檸檬奇，酸啊，係咯，佢點解係酸我嘅？有複合嘅咩鼻膜劑、咩鋅啊、咩甘油脂啊、你聽巴西你明棕呢啲咩？櫚蠟啊，唔明啊？唔明係嘛？但係有咩酸咯，應該可能係係因為酸地啊嘛，佢喺入邊，同埋到而家都仲係。個喉嚨仲係會有少少涼涼地嘅感覺咯。係啊，但係佢同薄荷糖又真係完全唔同。薄荷糖係會你醒神㗎，去到成個即係好重薄荷嗰種薄荷糖啦，係成個腦都醒神。佢又唔會話特別醒神，就係嗰一下酸嘅味道會刺激到你，都有一下好有醒神內涵嚇，好有內涵。係啊，咁。你呢個係你意想之內定意想之外啊？第一個，如果你話佢從成個包裝，從成個推廣嘅呢種即係話風油精味嘅包裝軟糖咁樣去 kick 嘅話，我都覺得幾特別嘅，喺我意料之外㗎咯。但係你話佢嘅難食程度又唔會話太難食，可以接受㗎。即係我個人，如果有10粒星嘅話，你覺得佢可以佔幾多粒星？即係接受程度係嘛？或者你會將佢當為你嘅日常零食嘅話咧？咁我可能會俾佢6粒星啦。正常嚟講唔會話好高喎，1至10喎。咁我因為點講咧，又未至於完全接受唔到啦。但係正常你又唔會話日日攞佢嚟食嘅，係啊。覺得我唔會有唔會再食佢係咪？嘅感覺喎，但係呢佢好奇怪，我啱先食完第一粒嘅時候咧，第二粒嘅就會有種忍唔住仲想搣多粒嚟試下嘅感覺喎。點講咧？係咯，可以晏啲攞俾阿希希試下，攞俾我哋個仔試下都，攞俾佢翻去真正中意食糖嘅小朋友啊，再攞翻去幼稚園度俾啲同學仔試下。係啊，禍害一下你自己的兒子，對唔對？同學仔嘛。好啦 ，OK，好，呢個擺埋一邊先。好，等我收咗佢先吓，等等。係垃圾桶。飲啖茶先啊。乾杯。嚟。Nice。
我要講第二個啦。你講第二個我覺得你可能會更加接受唔到啲咯。咁睇下咯。佢比較有視覺衝擊啲啊。嗱，喂，攞個番梘出嚟做咩？舒膚佳啊？係舒膚佳嚟㗎。黐線，呢個乜嘢嚟㗎？呢啲你拆開出嚟睇下，食得嘅番梘嚟啊！呢個係。哇！喺呢度個配料表幾十樣，跟住黐線嘅。試下先好啦。啦，試下啦。即係呢啲嘢，你睇到會有嗰種有味道嘅嗎？有少少朱古力番梘味啊，朱古力係咪朱古力嚟㗎？呢個我唔知喎。佢我見，等我試下。嗱，呢度有得揀㗎，呢個叫做牛奶味啊。係好香牛奶味，你明嘛？係啊，超香。但係好似係嗰種白朱古力嘅味道啊！呢個咁我呢成嚿攞出嚟睇下。呢嚿嘢咧，成嚿攞出嚟我知啦。呢嚿嘢佢應該就係個外形想做到好似番梘咁，但係實際其實就係一嚿朱古力咯，係嘛？係啦。即係啱睇到個盒嘅時候，基本上係接受唔到攞個番梘嚟咬，但係佢即係。但係佢嘅入邊嘅配料表可以睇得出佢應該係比較劣質嘅朱古力。咁肯定噶啦，你好歹都刻翻個字上去啦。有冇字啊？有冇舒膚佳咁樣？冇啊！你起碼你呢個 logo 都擺埋上去。人哋正面有噶嘛？冇啊，都冇啊。咁我買咗個劣質啲嘅。咬啊！你咬啖再我咬下睇下，好唔好食啊？就朱古力咯，你試下。就朱古力啊？係啊。唉，做咩斟茶？朱古力咯，係嘛？牛奶味嘅。好難去，就係嗰一下第一下攞到嘅嗰種視覺衝擊係有嘅。即係你可以呢啲都係呢啲都係整蠱人嘅食物嚟嘅喎。係咪啊？即係可以整蠱下啲朋友啊嗰啲咁啊。嗰啲食極都唔識溶嘅嗰種朱古力咧。喂，會唔會食死人㗎呢啲嘢？唔會吧？黐線㗎真係，乜都有人搞。但係咧，我聽講啊呢個嘢，佢咪出咗嚟嘅，跟住咧，好似有啲小朋友啊。睇住佢哋攞嚟沖涼啊！係啊，佢哋真係以為番梘食得啊，跟住去食嗰啲真番梘啊！咁啊，真係有啲問題喎。所以其實唔係幾好，係咪？肯定啊！你知冇？啱先咬咗一啖到而家咧，都用唔到啊！喂，講下個胃都有啲唔舒服啦，唉，真係啊！嗱，黐住喺我嗰個，你一黐喺我條脷嗰度啊！太神奇啦呢嚿嘢！啱先嗰個糖仲風油精糖仲還可以，呢嚿咁嘅嘢真係，就真係成嚿嗰啲成嚿食糖食嗰啲咩啊白糖製嘅一嚿嗰啲咁嘅嘢，方糖咁啊，咪嗰種油脂嘅感覺係噶。哦，係啊，係有嗰種感覺，係咪啊？好啦，呢個唔掂，好似比風油精仲難接受喎，我覺得呢個呢嚿嘢只能夠講好睇唔好食咯，即係唔係唔好食好睇啊！即係佢就攞嚟玩咯，係玩具惡搞嗰種。係啊，惡搞佢唔係攞嚟，唔係真係攞嚟食噶吧？冇人攞嚟食，真係就係舒膚佳咁樣嘅咯，抄咗人哋嗰個舒膚佳嘅。唔係就係攞嚟玩嘅，就係攞嚟玩嘅，即係攞嚟整蠱同學仔啊嗰啲咁嘅，唔係真係攞嚟食嘅。係啊，OK，應該唔會攞嚟食吧？幾多粒星啊？你覺得？接受程度啊，佢唔係話接受唔到，但係4粒星啦，因為更加唔會去食啊，咬一啖都已經。我覺得好似比嗰個黐線風油精糖咧，但係如果你話係接受程度嘅話，我都係覺得風油精糖會贏佢多啲。係啊。OK。有驚喜，食落嚟仲冇佢咁難接受，佢真係唔多食得咯，好唔會咬啊！即係等下嗰個風油精糖可能仲會真係可能搣翻粒嚟嚼下，可能仲可以食下咁樣。但係呢個嘢真係會抌咗佢啦，唉，抌咗佢。係啊，唔好咁。
我下次試食翻啲好食啲嘅嘢啊！哎呀，我今次食嘅係奇葩零食啊嘛，網紅零食啊嘛。我送一個你最中意嘅嘢俾你。咩啊？你係啊，睇下有冇驚喜？錢啊！你偶像偶像人民幣啊！我今日請咗2個偶像過嚟啊！哦，第一個財神爺呢係個係咩喎，咖啡叫咩咖啡糯米紙啊？我真係食得嘅。係啊，佢食得㗎，即係好多人咧飲咖啡嘅時候咧，佢將佢放喺嗰我好個咖啡似上邊，有呢種印象喎，靚唔靚仔？我都唔知點食㗎，其實都幾神奇喎。係咪成個就咁咬㗎啦？喂，係啲膠嚟嘅喎，食得嘅咩？我唔知喎，係嘛，冇俾大家望下要唔要？搞到等下財神爺啊！去屙肚啊！真係糯米紙嚟㗎，快啲啊，試下搣嚟試下。點搣啊？你搣咯，咪咁搣咯。唔係好明啊！誒，喂，下面係膠嚟喎，大佬。絲嚿嚟試下先。試下先，係真係可以食噶嘛？食得㗎。喂，但係佢嘅味係咪同啱先嗰個番梘有啲似咧？係喎。定係我而家隻手都係嗰啲番梘嘅味咧？試下咧。係佢真係奶味嚟㗎唔喎。係，唔知係咪仲有一層啊？個底係咪仲有一層啊？係咪食咗個膠啊？我哋喂，我睇下先，研究下先。係有少少似喺度食紙嘅感覺。喂，係咪我哋仲有一層啊？冇啊，冇嘅咩？冇啊，溶咗啦。啱先個番梘都冇咁容易溶啊。冇味嘅。有啊，甜甜地、奶奶地咁咯。呢啲嘢呢個真係有啲似喺度食同食紙冇乜分別。有冇食過紙啊？因為有時你食過紙啊？早上阿媽即係蒸嗰啲包啊，蒸嗰啲雪過嗰啲包咧。哦，即係嗰種下邊墊住嗰個油紙咁樣啲啊。墊咗油紙咁，有時你睇唔到啊嘛，連佢食埋就有啲似啊。你好似食紙睇，呢個係米紙係咪？咁嗰一張佢話係糯米紙啊。咁即係我又覺得呢個好似比番梘好食啲喎。冇乜嘢話好唔好食啦，都冇味嘅。有啊，甜甜地、奶奶地咁啊。哦，即係呢張嘢佢係做出嚟係放咖啡擺喺咖啡上面啊，即係好睇。唔係，佢嘅名就叫做咖啡糯米紙。哦，財神爺。但係正常嚟講，我哋應該唔會話買嚟食擺喺茶上面咧，冇意義啊！唔幾個，唉。咁無端，你唔覺得好有儀式感咩？有趣幾有趣我還行啊！你看我剛剛那個我就吃2口就停了。不過我這個食晒咯喎。係啊，證明其實佢好似一個食得嘅感覺咯。喂，會唔會肚屙㗎？冇事㗎，唔好亂嚟喎呢啲嘢。普通糯米紙嚟嘅咋。喂，即係有啲你唔食晒佢又好似唔好意思咁。喂，甩色嘅喎，大佬。甩色嘅咩？係喎。誒係黑色喎，大佬。誒，喂，呢啲色素係食得嘅色㗎素嚟嘅，確定？食得嘅色素嚟嘅。啊，網紅財神爺，佢話可以用喺嗰啲咖啡啊、奶茶啊咁冚喺面頭上面咁樣咯。國潮啊，佢哋話而家。哦，好，財神爺嘛，真係太犀利啦！冇諗到而家連財神爺都可以攞嚟嚼。我食咗係可能會食咗你嘔咗。發財啊！快啲去買張六合彩先。我覺得就幾好食啊！我照下，我覺得用幾有嚼口啊！似食緊啲咩咧吓？第一啖前面嗰2啖有啲似食紙，係一定係噶啦，但後尾係咧佢就溶咗啦嘅感覺。有啲似我哋食嘅有邊種甜品咧？我突然間諗起，即係佢即係第一下口感佢硬硬地噶，佢唔係嗰種腍腍地嗰啲嚟噶。即係如果你接埋佢咧，哇黐出嚟嘅聲都好神奇喎。到時知係咪？係啊，即係你接埋佢一嚿咧，有啲似嗰啲似咩？就是泡泡糖。
咧係有少少似喎。係嘛？嗯，就咁一嚿。我而家咪咯，接咪幾層喺度嚼咯，甜甜地，又唔難食喎。我覺得呢難食又唔可以話難食嘅，但係睇在佢係財神爺嚇，財神到3個字咁點都要食下啦，點都要試下。個，我覺得比嚿番梘好接受啊。呢樣嘢如果你話接受程度1至10分，你唔好諗到佢係嗰個咩，我就咁樣擺落去嘴度嚼。你平時係咪都有啲食用嘅米紙啊嗰啲？我係諗到佢嗰啲啊似乜嘢啦？糯米佢紙嘛，似唔似我哋食北京填鴨入嗰張皮啊？梗係唔似啦，唔似唔似。我覺得有啲似嗰個北京填鴨嗰張皮包住啲鴨肉啊咁樣喎。嗰張皮煙韌啲，嗰啲係麵粉嘅皮係呢啲係佢呢個糯米啊嘛？呢個口感係咪糯米啊呢種呢個口感更加有嗰種更加硬啲，即係你食嗰啲北京填鴨嗰隻咧，更焦焦的嘛。嗯哼，呢個話我覺得還行，我現在還覺得還能吃。算啦，唔好食咁多啦，費事埋肚。人哋就係普通糯米紙加嗰個試下好啦呢啲。食用色素打印噶嘛。不過都幾神奇，今日都幾開眼界啊！真係有咁多啲咁神奇嘅嘢，即係佢銷量 O 唔 OK 啊？其實我賣得好好噶，我頂我買嗰間鋪頭佢有成幾萬單。咁因為佢係咪貨你講嘅咖啡啊咁樣，佢買嚟係咯，係咪有時去飲咖啡都會有一張咁嘅嘢咧？都有。佢就咁擺喺嗱咧，擺喺咖啡上面 OK 係咯。好啊，咁繼續啊。中唔中意呢個啊？呢個糯米紙冇乜味咯，平平淡淡咯，但係真係財神爺型咯。係咪咧？係咪咧？你偶像加咗分係咪？係啊。接落嚟仲係你偶像好啊，嚟㗎。繼續，仲有犀利喎！叮叮叮啊！呢個係咪你偶像？哇，呢個有啲假假地嘅偶像，我覺得好似美金喎，大佬。係咪攞上手有啲假假地咁啊？哇！遊戲道具100美金。係啊，即係你攞到呢嚿嘢咧，我只會覺得佢係個膠質嘅假嘅遊戲道具咯。哇，型喎！真係呢個型啊！唔係今日試呢啲嘢都可以，真係同啲朋友玩下，係咪啊？係啊。點玩啊你啊？唉，型真係型，唔係講笑。因為係佢係你偶像嘛。哇！等我仔細觀摩一下先。你而家 feel 下佢嘅仿真程度有幾高？俾大家睇下。喂，真係紙嚟喎呢張，大佬。就好膠啊！我覺得佢好膠，好似個紙板嗰啲咧。比啱先嗰張財神爺仲更加似紙硬啊！係咪？係厚啲、厚實啲，係厚實係啊，啲。佢係個紙板嚟嘅喎。係啊，卡紙食得嘅咩？試下咯。佢話呢個都係糯米紙嚟嘅。死掂死啦！嗯。喂，但係上面呢啲係咪好多色素㗎，大佬？呢個冇乜甜味啊！啱先我仲有少少甜味，呢個真係好，喂，反而係好原生態嘅呢種糯米味啊！冇啊？好像泡沫版啊！係，我就完全就係食緊紙嘅，呢隻真係完全食紙。啱先嗰個有少少甜味，呢個冇啊！呢個真係。佢咧得一個面嘅咋，得一個面印咗，後邊呢面係白色嘅，跟住睇到反光，我覺得佢有啲似一層膠。呢個係入口即用喎，係更加似即係你講糯米嗰種糯米紙嘅感覺咯，呢隻仲冇咁多加咁多添加劑啊！我覺得。我覺得似成日喺度食紙啊！呢張食呢張。唔係，你覺得似唔似即係我哋細個嗰陣時食嗰種零食係一個嗰啲炸出唔係嗰啲即係一條條棍一碌棍咁樣嗰啲咧？誒，嗰個米通係米通係啊，係有似嗰隻味啦，係冇錯。好似壓到好薄嘅米通啊，係咪啊？係啊，呢隻米通呢隻即係話你先唔好睇佢係100蚊美金啦，
唔好睇佢形狀，佢係 OK 接受到嘅，即係喂呢隻嘢可以新年嘅時候擺喺全盒入邊都可以喎，呢隻嘢。即係可以，即係，但係咯，只要佢個添加劑普通糯米紙咯，唔好食。係 OK 嘅話，其實但係呢隻嘢都 OK。唔甜㗎，好似冇味道。你啱過年嘅時候食，感覺係咪好健康啊？你想講？應該唔會買嚟食嘅，但係過年擺喺個全盒度型啊，係嘛？$100呢個，喂呢個值得推薦，係咪啊？呢個值得推薦，可以。你竟然咁啱先嗰個財神爺咧，糯米紙同呢個明明兩個都糯米紙，點解會有咁兩種咁唔同嘅口感嘅？呢隻好似係咯，原生態啲咯。呢隻有啲就係米通嘅嗰種質感啊！係啊，你就當食緊薄嘅米通啊，即係嗰啲喺街邊賣嗰啲米通啊，係啊。但係起碼等我睇先，起碼它入口即化。兩層嘅喎佢，兩層米通啊嘛，但係真係我喺度諗，真係冇色素咩？呢啲嘢真係可以食落肚嘅。有嗰啲食用色素啦。OK 啊。玩下傾下，好似食下都食晒咁咧。係片呢都可以嘅，OK 嘅，唔食晒啦，費事啦，仲有嘢食係嘛？是但真係。繼續。咦？呢張嘢我值得推薦嘅，係咪？啱先咁多樣嘢入邊，至少呢樣嘢，我覺得都啱先講啦。新年嘅時候可以買啲，新年嘅時候買啲，絕對擺喺度都好睇啲。小朋友中意啊，係啊，食錢係咪？就好似放啲金幣喺個全盒入邊啫嘛。小朋友應該會因為佢唔甜，所以唔中意食佢。但係好睇啊，型啊，值得推薦呢個。我同你講，小朋友會中意啲咩咧？啱先嗰嚿番值得推薦梘啊！我同你講，嗰嚿番梘嗰啲係攞嚟整蠱人嘅，嗰啲唔係攞嚟食嘅。但係嗰個真係太滯啦，嗰個番梘，嗰個真係好奇怪。這個還行，這個我也覺得我能接受誒。呢個 OK 㗎，呢個。幾多星啊？呢個如果你話接受程度，完全可以接受啊。但係你推薦程度嘅話，直頭10粒星啦。呢個嘢好玩啊！可以推薦大家買，有冇係咯紅色嘅或者咩都可以啊。換啦，交換啦。繼續啊！俾啲真嘅我。講呢啲。好，繼續下一樣咩？好啊，呢個係咪你偶像先？都係噶啦，呢啲係咪先？竟然大過財神爺下分數。唔係佢實事求是啦吓。係嘛？冇咁甜。你覺得會唔會買啲俾你仔仔試下？我都話咯，過年嘅時候買啲咯，過年嘅時候買啲擺喺全入邊都有個意頭，係啊，係咪先 ？OK 噶呢個，係嘛？係冇問題啊。接落嚟就係呢個啦。喂，係咪寫作業啊？呢個呢個係一支筆嘅形狀咯，佢話叫鉛筆糖。鉛筆。哦，係鉛筆糖，唔好意思啊，冇乜文化。係啊，睇下點？打開嚟睇下先啊，嚟，真係可以寫作業。我覺得佢其實得個皮包住嗰啲。但係咯，入邊佢唔係佢咩咧？佢係咩材質咧？有冇研究過？我唔知啊，我未打開過噶，其實買翻嚟試下係咩？真係，佢可能得個樣係嘅咋？咦，入邊好似粉筆咁喎。食唔得噶？喂，真係佢，你睇下佢咩？哇，好香啊！今日食咗咁多呢啲亂七八糟嘅嘢，提子味噶。咁關我問下先。我呢個提子味。佢一粒粒嘅喎。佢得個樣啊，人哋佢得個包裝似支筆，人哋包裝硬嘅支筆。糖嚟嘅呢隻。跟住咧，佢係嗰種入邊一粒粒嘅糖，係一粒粒嘅硬糖。嗱，俾大家睇下啦，喺個台度。呢個就得個樣咯，得個包裝樣咯，同我身手上嘅唔一樣喎。我開頭以為係咁樣成支筆可以咁樣就咁照喎，呢就咁咬。喂，佢似我哋以前細個食嗰啲咁嘅糖仔喎。即係細個咧，咪冇咩咁多品牌嘅糖食咧，就會有呢啲喺啲小賣部度咧，就會有呢啲咁嘅。呢個有啲似小賣部買嗰啲糖仔啊。係啊，細個食嗰啲。你嗰隻係咪士多啤梨味㗎？
呢個應該係橙啊，我呢個提子味嘅藍色噶嘛，硬嘅，係啊，真係就係細個嗰隻味啊！喂，OK 喎，呢隻都就係小朋友好中意食嘅嘢啦，即係佢可能即係佢做到好似支筆咁，但係實際佢 OK 嘅呢隻嘢，係粒糖係咪啊？係就咁啦。但係冇乜驚喜喎，我開頭以為係成隻筆咁樣咧。啊，呢隻希希肯定中意，係啊，我覺得希希應該好中意食。試下藍色呢隻先。呢個係我小朋友話好喂，好甜，白砂糖喂，咯，絕對係小朋友中意食嘅味道啊！嗯，呢個唔使講。白砂糖好喎，呢隻可以喺過年都可以買，呢個接受度都 OK。都係9分10分啦。呢個還好。係啊，而且幾靚仔嚇，有唔同顏色嘅筆啊，OK 嘅呢隻。好啊，咁執翻佢，繼續啦。我哋已經食咗幾多樣嘢啦？我回想一下先，因為實在太奇怪啦。第一個係風油精糖啦，第二個係番梘，咁第三個、第四個都係糯米紙，係嘛？兩種唔同口感嘅糯米紙啊。跟住第五個，咁你食咗5個啦，係咪？第5個應該係筆啦，鉛筆。鉛筆嗰個 OK 啊，其實就係攞鉛筆嘅紙，即係嗰種打印出嚟嘅紙。佢就係個包裝紙係。跟住裝住啲糖仔咯。對我嚟講驚喜少啲啲啦。嗰支筆係就係普通嘅糖啦，係啊。係挺好吃的，係不錯。其實我都話啦，就嗰個糯米紙嗰2張糯米紙過年都可以買嚟擺喺。我以為話都可以買攞嚟擺喺紅包入邊。都得喎呢樣嘢，喂掂好呢個可以去實行啦。其實真係孤寒嘅啫，俊哥仔。好玩啊！呢個好玩，得俾啲小朋友，得。仲有，跟住接落嚟嘅咧，我係我自己好奇買噶。哦，係咩咧？即係咧，又食得又玩得嘅零食。即係 Kinder 出奇蛋啊！都有少少呢個感覺啊。新奇趣怪又好味。呢個絕對係俊哥嘅心頭好。哇！係咪又食得又玩得？呢個型喎，呢個一樣都係。喂，呢啲今次試食嘅嘢同今次可以過年全部都可以買嘅嘢嚟嘅。係咪好型仔啊？呢個睇見好似喂打麻雀啦。但係咪唔夠數啊？又唔夠。喂，買2盒咪得咯，買2盒就可以打麻雀啦，係咪？哇！喂，但係我依然都係聞唔到嗰隻番梘味喎，因為係同一種嘢。我只能話唔知有冇咁咩咯，係咪朱古力啊？都係。嚇？係啊。你食個發啦，我要食個發啊！喂。仲感覺甩咗好多咩？甩咗好多出嚟。整嚿俾我啊！你中意食邊隻啊？我肯定要發啦。喂，今日呢啲嘢全部都係視覺上好有衝擊，但係喺味道上都非常之試下個紅鬆。係咪你中意嘅咧？喂，呢造型肯定係中意噶啦，非常之想打，但係味道上應該都有啲唔想食。朱古力咯，白朱古力，依然都係嗰隻，平平地朱古力嘅味咯，但係比嗰嚿番梘嘅朱古力品質好似仲好啲，識溶嘅，係咪啊？好似稍為好啲啦。呢個係正常白朱古力，細個嗰陣時食嗰種，可以。普通朱古力咯。都係嗰句。喺味道上冇乜特別噶啦，因為同個番梘已經係非常之相似。牛奶朱古力嘅味啊，係，但係成個造型上非常之吸引。佢話呢個咧，咪有啲人可以做蛋糕嘅主題蛋糕嘅。哇，係喎，
冇錯。就攞嚟放喺主題蛋糕上面咧。我覺得這個我還會吃誒。係喎，你咁講，即係話我佢係識用嘅哋食嗰種生日蛋糕啊，咁樣你話係喎，可以擺幾隻即係呢啲裝飾下咁嘅係啊麻雀上去就裝飾下就係咯，送俾長輩啊或者或者係阿爸啊咁樣，其實非常之好啊。樣就係你中意嘅啦，我感覺食你都一般噶啦，喺度冚埋佢朱古力你都一般，都 OK 嘅。我覺得還行啊。係啊，靚唔靚啊？視覺上俾10分，但係味道上依然同嗰個番梘一樣。我覺得係牛奶味俾個5分啦。但係咧，朱古力嘅品質要好少少。啊咁，佢係咪應該好平啊？呢啲嘢佢又唔係話做到好貴係啊咁樣，今日食至貴係呢只噶啦喎。哦係呢只啊？咁因為佢數量多啊嘛，係咪啊？係幾多隻？數下先。哇，喺大拿拿都有20幾30隻喎，我真係成盒嗰啲咁嘅咩朱古力成盒，哇真係犀利啊！你真係咧，打麻雀嘅時候啊，整一嚿，順便你係喎混淆視聽，一邊打出千係咯，似唔似啊？你覺得？似啊，好似啊，已經好似係咪啊？已經好似啊，係啊。你成日打麻雀，但係咪唔會攞嚟食啦，就好似你出去食你啱先講嗰種生日蛋糕啊，即係咯翻糖蛋糕咁樣，其實你都唔會專門去食佢咧，就係好佢係有少睇咯。少似翻糖嗰種朱古力。係啊好，但係呢個 OK 嘅，呢個 OK 嘅，呢個係 OK。呢都係我中意嘅嘢咯，麻雀啊、美金啊、財神爺啊 ，OK 啊。好，有幾多粒星啊？啱先講咗啦，視覺上10粒星，跟住味道上5粒星、6粒星啦，都係嘛？因為味道上冇乜特別噶啦，都係。係啦，接落嚟下一個啊，下一個又係又食得又玩得噶吓。嗱呢個叫做好運上上籤。喂，啱喎。佢食之前咧，你要許個願先，即係佢係嗰種應該我估佢應該係普通餅乾嚟嘅，但係咧，你係咪每一條都唔同嘅先？係啊，佢應該入邊係唔同㗎。有幾有心思喎，又 OK 係啊，就係而家咪玄學特別咩噶嘛？咁你咁你咪一日食翻條嘅時候，或者有咩諗唔通嘅時候，會唔會有好差嘅嘢入邊？係願先啊！你試下嚟許個願啦！等我嚟，許個願，未開啊？係未開啊？試下，等我嚟。急，慢慢嚟。佢話咩啊？係黃油餅乾嚟㗎，呢個係。喂，咁難開嘅大佬，識唔識開㗎你？有啲難搞。冇錯。嚟許個願。呢隻正常，呢隻係啊，佢呢個係牌子啲嘅話。出到嚟咩？許個願啦！希望我哋嘅頻道可以多啲人關注啦，多啲人點讚同觀看。好彩咧，你冇一個做啫。如果唔係，我驚你立個 flag，跟住搖一啲。喂，出嚟！有啦，出嚟啦！有啦！咩嚟㗎？好你就講啊，唔好你唔好講。北京風雨怎能見彩虹？哇頂，可以喎呢個。有啲。係咪？等我睇先，係咪一樣嘅先？唔好偷睇啊你！唔一樣嘅，係。神奇喎！係啊，哇，OK，都符合我哋呢排嘅。咩？你試下嚟求一個。食唔食得啊？得啊，餅乾咯。好唔好玩啊？好玩啊！好玩啊！係咪啊？係啊，大家睇下。佢會北京風雨怎能見彩虹？所以苦盡甘來啦。係啊。嘅意思係咩咧？即係你希望多多點讚，跟住咧佢希望你繼續努力係咪啊？唔可以放棄啊！哦，繼續。喂，你嚟取翻個願嚟，你都試下求一啲先嘛。
去咩園啊？許咩園咧嚇？唔使講出嚟係嘛？講出嚟唔靚啊！講出嚟唔靚啊！咁啊，睇下我哋咁睇下我可唔可以減肥成功啦，好冇？好嚟啊！你點搖啊？點解我搖極都搖唔出嘅？向前一啲啊！係啦，冇錯，向前一啲，係再嚟，快啲，差唔多啦，佢要跌有落嚟啦，啦！唔會，應該唔會，係啦。呢個好好玩喎！理想的風終將吹進現實啊！哇！喂，佢會唔會係全部都係好㗎？咁應該係噶啦，不過我冇所哋抽一謂啦。啲揾下佢有冇啲咩啊？會再食嘅我，真就是這樣子。OK 啊，喂，佢味道都可以喎。唔係啊，今日你試食嘅呢啲嘢，全部都可以過年嘅時候擺到，唔係啊，擺到全盒入邊嘅。佢可能叫好運上上籤，我懷疑佢全部都係好運㗎。哦，咁呢個中性嘅，你呢個啊？係啊，真就是這樣子啊。好食啊！呢個好食啊！唔難食啊，可以嘅。呢個我好食啊！你擺喺度我都照食晒佢。我對餅乾一般般啦。黃油餅乾啊！哦，牛油餅乾。我懷疑佢真係咪全部都係好事嚟㗎？咁當然唔會有嗰種咩唔好嘅嘢寫入邊啦，係嘛？飲啖茶先。呢個真係又好玩又好食喎！我覺得呢個啱先嗰個麻雀可能驚一邊食會溶咗啊嘛，係嘛？哦係喎，嗰種係啊，其實呢種朱古力係咪唔會溶啊？唔會溶，係啊。唔會溶都幾得人驚嘅喎。咩啊？季節輪換，總有新嘅故事值得期待啊！全部都係哇，係嘅嘢，幾好寓意嘅嘢。OK，呢個可以啊，好食啊！可以啊，下次你冚埋做咩啊？我仲想食多嚿啊！得閒係咯，約埋3、5知己嚟屋企，我一齊玩下都幾好，幾有趣嘅呢個。我睇下先，健康嘛，配料配料都還可以嘅。係啊，味道可以啊。平時買啲餅乾呢個味咯，好食嘅餅乾。寓意幾好啊，好運上上籤呢個。可以同朋友聚餐嘅時候買一盒，跟住係咯。OK，呢個好食啊。呢個 OK 嘅。好。配料都好簡單，冇話太複雜。我仲見到入邊寫住有個有錢人終成眷屬添喎。呢個可以，呢個可以。哎唷，原來佢仲唔一定有嗰啲好運㗎。係咪啊？嗱呢句啊，好彩我冇抽到呢個咋。小福3層，非一日之殘。真係有啲咁嘅嘢㗎。好，繼續。又好玩又好食喎呢個。有啲感覺，有冇啲期待啊？喂，好似越後面越正喎啲嘢啊！冇啦，我今日唔係準備得好多，我淨係想試一試咋。下次咧話唔定仲有啲好特別嘅嘢。喂，咁下次，喂，我覺得試食呢個環節可以經常都繼續玩。係嘛？今日最後一 part 有噶 ，OK 喎。嗱，呢個都係又好玩又好食噶，佢係叫做咩啊？占卜糖果啊！俾大家睇下先。係啊，佢話係日本進口嘅嗰種占卜糖果嚟噶，即係佢係點玩嘅咧？我日本仔嘅嘢，OK。真係啊！即係咧，佢係點咧？你含落去嘴巴嗰度，跟住咧嗒下，跟住咧佢會變唔同嘅顏色，唔同顏色就係代表咗唔同嘅嘢啦。可能係嗱，呢度咪有寫咯，紅色就係大吉，橙色就係中吉，
綠色就唔係幾好咁樣咯。哦，係啊，係啊，係咪啊？幾等我包裝都幾特研究下先別啊！招財貓糖啊，呢個叫都係好有寓意嘅喎，今日都。係啊，呢個都幾好玩嘅感覺啊，我覺得。等我開咗佢。就是佢唔係嗰種視覺，佢唔係嗰種視覺好咩嘅，但係咧就好似好好玩咁啊！我覺得。喂，呢隻包裝幾靚。係啊，包裝好好睇啊！我覺得佢包裝。招財貓嘅包裝啊，都幾大粒下喎，係嘛？夾下先。朱古力嚟㗎嘛？唔係㗎，佢係識變色嘅糖果啊！你而家食之前許個願啦。咁我睇下我今日可唔可以執到錢？啊！佢一打開出嚟係紫色㗎。我冇俾大家睇。好魔幻㗎，好靚啊！佢未食之前隻色都好睇啊。一樣嘅咩？睇下先。聞起嚟係聞唔出咩味喎。好食㗎喎，提子味嘅喎，你咬咗啊？你唔啄下佢咩色嘅咩？習慣咗，唔好意思。咁我哋飲兩啖先嚇。變咗色未啊？未喎，好似。咁你食幾耐咧？咁我咧？變咗色啦！你快啲吞咗佢啦，佢係粒綠色嚟㗎。你未起，好彩冇起佢啫。嚇！綠色就係最抹吉啊！抹吉。真係啊！好清楚嗎？咬碎咗嘅綠色咯。好唔好食啊？咩味㗎？OK 嘅。呢個都好玩喎。呢個好食啊！呢粒糖好食啊！佢哋個後面嗰粒味道好好食啊！都好玩。前面提子味啊，我而家食到後面係一種檸檬味嚟㗎。咩色啊？黃色喎。中吉。佢話我啱先許咗個願啊，今日係咪可以執到錢？中吉咯。即係一半一半啦。好食啊！我食到後面係水果，檸檬硬糖嗰種味道啊！食晒啦，幾好。呢個好食喎，唔錯。樣有幾靚，都係好玩嘅嘢。味道又幾好。我真係可以。咧，同唔要啦。唔中意你講啊！朋友啊，一齊聚餐嘅時候啊，買呢啲一齊玩啊，邊食邊玩邊傾。呢個係平時，因為係平時都可以買嚟食嘅糖嘅感覺啊。味道可以啊，好食嘅糖嚟㗎。OK 啊。果汁啊嗰啲咯。仲有冇啊？仲想食喎？剩咗粒啊！係啊，我話仲有冇新奇趣怪嘅嘢啊？未啊，我今期試下嘅就諗住俾你玩下。好啊，因為其實開頭以為你嘅接受度好低啊，我諗到你接受度都幾高下。好，但係我一定係唔會買呢啲嘢嘅。但係咧，既然幾有意思，係啊，你中意咁咪陪你玩下呢隻咯，試下咯。但係試咗又係咯，所以都係要經常去嘗試新嘅事物咯，係咪？平時都係我見到有新嘅味道，我就會去買嚟試，跟住咧，跟住我就會話，頂又搞啲咁嘅嘢。但係我覺得 OK，其實我都覺得你試咗唔好食，我就俾俊哥食。我覺得即係都係人生都係要去嘗試一下呢啲新嘅嘢嘅，咁多新奇趣怪嘅嘢係咪先？咦，講完你後尾又係你食極都係同一種味嘅，10年食一個飯。咁好食嘅嘢咪繼續食咯，冇問題。南美飯啊，燒鵝飯嗰啲咧。嗱，今日嘅試食我哋就基本上全部都完成啦，過唔過癮啦？非常之好啊！我覺得呢種感覺，我覺得幾好。即係我哋平時咪會講一啲比較嚴肅嘅話題嘅。咁今日有一種好放鬆嘅呢種感覺啊！即係試一啲，即係我平時唔係一個好中意嘗試新嘢嘅人啦。你都講啦，我即係食啱一個飯咧，我就日日食噶啦。
咁呢一日咧，跟住阿欣買咗咁多呢啲嘢，我覺得非常之好啊！我嘗試咗，我幾中意，有幾樣嘢我都幾中意。有冇開到你嘅腦洞啊？非常好啊！我覺得啲人而家佢哋真係哇，思維非常之新穎啊！係咯，諗到咁多咁新嘅嘢，怪怪地嘅零食咯。而且你講個銷量都唔差喎，係嘛？有好多人獵奇嘅心態去買呢啲零食嚟試啊嘛。咁證明係咯，我老啦，所以要嘗試下啲新嘢，令自己唔好咁 out。咁今日喺咁多款呢啲零食入邊，你可以揀出一個，你覺得你係會推薦俾朋友？或者揀2款啦。OK 啊，我睇下先。係咯，你覺得值得推薦嘅？哇，咁我有幾樣嘢我都幾中意喎，但係要揀第一個我最中意，我肯定先會揀呢個美金啦。係啊，唔係話佢有幾好食啊，但係佢幾特別咯，即係話係咯，呢個錢啊嘛，我中意錢，我會揀呢隻啦，係咪？係啊，揀呢隻即係過年嘅時候擺喺全盒，非常之好啊。同埋，仲有咧，第二樣就買呢個上籤啦，好玩啊嘛，係咪？小朋友啊，咩都中意玩呢個。就呢兩隻，我覺得呢兩隻都係我會推介，同埋我自己再會去買嘅嘢咯。OK，復購翻嘅係咪？冇錯。我嘅話咧，我覺得我同你一樣，我都會揀呢個上籤。首先佢嘅接受程度，我覺得係 OK 嘅，然後又好玩。味道食起嚟咧，又唔係嗰種唔可以接受啊，或者係覺得唔健康咁樣感覺嘅嘢咯，我覺得。所以呢個我都係會推嘅。另外嗰個就我應該會推呢個風油精，會有一種。哇，係啊，都 OK 嘅。有一種點講好咧？幾新鮮啊！係啦，會有一種新嘅嘗試啊！係啊，嗰種感覺好玩啊，我覺得。會俾人哋意想不到，幾符合我哋呢個頻道嘅咩獵奇心態，意想不到嘅感覺，都幾有意思。呢啲都意想不到嘅，推薦大家嘗試。但係你會估到佢大概嘅嘢都，包括呢啲好似都係好低調奢華有內涵啊。包括呢啲係普通嘅糖啦，係咪？咁入邊呢啲都係普通嘅糖，但係佢嘅包裝特別。佢仲係冇話太咩咁。但係佢呢隻除咗包裝好特別之外，食起身都個口味都幾特別。呢嚿嘢係有，呢嚿嘢係真係有，見到係有種好神奇嘅感覺。幾特別，係怪嘅感覺咯。咁我如果轉喺入邊，如果係一個高級朱古力，你係咪會對佢好啲啊？咁係，咁你又咁講又啱。但係如果佢成本做到好高，咁可能又未必會有人買咯。唔一定嘅話，OK 啊。但係就係咯，我就會推薦呢兩個啦。呢個風油精，你啱先仲嚼咗一粒嗎？冇啊，冇，我攞出嚟俾大家睇下啫，冇必要啊。但係會袋住咯，袋住整蠱啲朋友。笑死我！袋住整蠱啲小朋友啊，係啊。好啦，今日嘅試食環節咧，我哋就結束噶啦。大家仲想唔想繼續睇我哋試食？如果想嘅話，係咯，都可以。或者有啲咩推薦嘅咯？啱先你話咩食曱甴嗰啲，我覺得唔知有冇呢種糖或者有冇呢種零食嘅咧？係應該會有呢種咁嘅嘢嘅，有啲啊。唔係啊，下次可唔可以食啲即係正路啲嘅嘢咯？比如可能我哋試食下好食嘅嘢，係咪？你係覺得好食嘅嘢咯，或者可能唔同嘅炸雞啊，咁樣唔同嘅燒鴨啊，OK 噶，我覺得可以試下。佢哋雲南嗰啲有啲食蟲仔啊，想唔想試嗰啲？嗰啲算啦，嗰啲可以你下次揾你朋友一齊嚟，揾啲朋友嚟試，等我哋大整蠱。係 OK，咁好啊！今日我哋嘅 Yo Media House 嘅試食環節就到此為止。咁我係阿俊，我係 Yan 啊。咁下一期再見。歡迎大家要繼續關注我哋，點讚、訂閱吓、轉發。好啦，拜拜。我哋仲未講 logo，我想講啦，我想講。異想天開，暢遊天地。好，拜拜。